各位東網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周靈珊。上兩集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低脂嘅田園沙律醬啦，另外仲有一個燒汁啦，咁已經變咗好多款餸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會做一款意大利式嘅番茄醬。做咗之後咧，可以放喺冰格咧儲存半年咁耐嘅。而今日咧，我亦都會用呢一個番茄醬咧，就去變出早、午、晚三餐咧，就照顧埋大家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做呢個番茄醬嘅材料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只不過係有啲蒜頭啦，我哋將佢切咗片啦，另外就有啲洋葱切粒啦，仲有啲紅蘿蔔嘅切粒啦，跟住呢兩款咧就係乾香草嚟嘅，包括就有 oregano 同埋 basil 啦。我嘅食譜入邊會寫埋中文俾你噶啦。咁至於呢個番茄醬嗰度咧，我哋一定要係用罐頭番茄嘅，新鮮番茄係做唔到噶。咁你見到呢度有啲溶啦，跟住咧個底有啲汁喺度，點解要咁做咧？其實我哋要將成罐裝番茄倒咗落去。然之後咧就用手得㗎啦，我哋將呢啲一個個嘅番茄咧就揸溶佢，隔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有一碗番茄汁啦，跟住有啲番茄蓉啦。咁我哋煮嘅時候咧會先煮咗個汁嘅，個原因就係咧，因為我哋要將個汁咧煮乾佢，煮到佢收乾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將啲番茄蓉一齊放埋落去咧，個番茄子煮得耐咧就會變酸㗎。為咗幫你省減啲糖咧，我哋就需要咁做啦。而家咧就過嚟爐頭呢邊啦，我哋開細火，然之後落少少橄欖油落去啦，就可以將所有嘅蔬菜咧放晒落去啦。另外仲有兩款香草啦，兜佢兩下啦，跟住就落少少鹽同埋黑胡椒。嗱，我哋咧要俾多啲耐性咧，就用細火煮到啲蔬菜嘅甜味都散發出嚟為止，大概係10至到15分鐘啦。啲蔬菜都炒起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番茄汁倒晒落去。然後開大火，如果你驚佢彈得太緊要咧，可以冚半個蓋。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調去中火，俾佢煮20至25分鐘。我哋主要係要將啲蔬菜煮腍佢啦，另外就將個番茄汁咧煮到佢收乾嘅。20分鐘之後咧，個番茄汁已經收乾咗一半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將個番茄蓉都倒埋落去啦，攪一攪勻佢之後咧，今次我哋就要冚蓋啦，俾佢用中火咧煮5分鐘。熄咗火之後咧，我哋開蓋，用呢啲手提嘅 blender 或者你可以用一個杯嗰啲咧，就將佢打到變成蓉。嗱，你唔打都可以嘅，但可能你需要落多少少糖啦。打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調味啦，落啲鹽啦、黑胡椒，另外仲有少少黃糖。嗱，落幾多糖咧就你自己中意啦。攪勻佢，咁樣個番茄醬咧就搞掂㗎啦。咁儲存嗰方面咧，我哋就必須要俾佢成煲都攤凍咗之後咧，就按你每一次嘅食用份量咧，就放落呢啲密實袋，然後就放喺冰格，即係雪冰或者雪糕嗰一格咧，就雪硬佢。到你用之前嘅一晚咧，就將成袋攞出嚟放翻去下一格，即係你平時雪嘢飲啊、雪菜、雪肉嗰一格啦。俾佢解凍啦，咁你就已經可以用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整嗰3款嘢食，即係早、午、晚三餐啦。我哋先嚟做早餐，將會教你整一個非常之簡單、零失敗嘅水波蛋多士。整隻水波蛋咧，我哋就先將隻蛋打咗落去個細碗度，然後就預備一個細杯，再用個蛋殼滗3殼水落去個杯仔度，然後放翻隻蛋落去，放入微波爐咧叮佢1分鐘。攞出嚟之後咧，就印一印乾啲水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烘塊多士啦，上面搽啲番茄醬，再放埋2隻蛋落去。等我切開俾你哋睇下啦。睇。嗱，但係記住啦，因為每一個微波爐嘅鑊數都唔同啦，同埋有啲人咧佢係預設咗可能係中火，有啲係大火。我自己呢一個咧就係1000瓦，而且用大火去叮佢1分鐘嘅。咁你自己因翻個火候啦。咁下一款咧，我哋就會做午餐啦，就係一個意粉嚟嘅，非常之好食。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烚咗啲意粉啦，跟住隔咗啲水佢咧，你亦都可以預先烚定擺定喺雪櫃嗰度隨時用都得嘅。咁跟住第二步咧，我哋就處理個蝦啦，將啲蝦殼剝晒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醃一醃佢。呢度就有啲蒜頭粉啦、洋葱粉、煙紅椒粉，另外仲有啲黑胡椒同埋少少海鹽啦。攪勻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倒落去啦。連同埋橄欖油啦，然後將佢攪勻啦。然後就用中大火咧將佢煎熟啦。煎
煎熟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去一隻乾淨嘅碗度先。之後就放意粉啦，輕輕炒香佢嘅啫。咁要放幾多汁咧，就你自己中意啦。啲意粉兜一兜咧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放翻啲蝦啦，最後咧就搣啲新鮮嘅羅勒葉落去，跟住再揼啲檸檬皮碎咧，咁樣係香好多噶。午餐就搞掂啦。第三款咧，我哋會整晚餐啦，就係一款簡易 pizza。呢一塊咧就係墨西哥餡餅嚟嘅，我用緊嘅係全麥噶啦。咁通常佢個包裝都會係咁樣嘅，會擺喺超市嘅賣意粉嘅附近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少少汁咧倒上去，然之後搽開佢。咁餡料咧，你中意放乜都得噶啦，你可以放洋葱啦，或者我中意用翻頭先嗰啲蝦啦。然後就放啲水牛芝士喺面啦，水牛芝士就係咁樣嘅啦。用之前記得用廚房紙印乾啲水佢先。而家咧就放入去已經預熱咗嘅200度嘅焗爐咧，焗到啲芝士溶咁就得噶啦，大概係5至8分鐘啦。5分鐘之後咧，最後我哋先至放翻啲羅勒葉上去啦。咁就搞掂啦！一個醬做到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夠晒豐富啦！嗱，我都知道咧，有啲朋友可能會比較熟悉意大利菜咧，都會覺得好奇怪一樣嘢，就係點解漏咗一樣材料嘅咧？個醬汁應該放西芹噶嘛，點解你唔用啊？嗱，其實咧，因為我有好多讀者反映過話俾我聽咧，佢哋驚西芹係驚到不得了，見到咧係會打冷震，我唔知點解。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食㗎，如果你都中意食嘅話咧，放翻2至3條落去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除咗呢3款食法之外咧，你哋又諗到啲乜嘢新 idea 咧？留言話俾我聽啊，等我參考下。下個星期一嘅靈感主義咧，我哋又會整另外一款醬汁，再做其他嘢食嘅，記得翻嚟睇啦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